Hello，各位同學，大家好啊！早前咧有人喺Threads 嗰度咧就問我可唔可以講一講咧呢個關於照明，特別咧係燈嘅原理同埋特性嘅呢個課題啦。咁咧呢個課題其實喺能量與能源的使用裏面咧問嘅頻率咧唔係好高嘅啫。不過既然咧有同學問到咧，都不妨同大家分享一下。咁其實燈具發光嘅原理咧，最主要咧係分做兩種嘅啫。一種咧係熱發光啦，另一種咧就係電子躍遷嘅時候咧會放出一個光嘅能量。咁但係咧喺裡面咧因為咧電子躍遷咧係好有限制嘅關係啦，所以咧我哋可以人造能階。咁咧就變相咧有3種發光嘅原理。咁而佢哋咧每一種咧都係一個代表嘅燈具嘅。咁啊，例如熱發光啦，咁就會係白熾燈啦。咁例如你話電子嘅躍遷，咁我哋就會講咧呢一個嘅 gas discharge tube 啦，氣體放電燈啦。咁另外咧如果係一個嘅人造能階嘅話咧，當然我哋就係講緊一個發光二極管 LED 啦。咁我哋咧想去理解白熾燈嘅原理之前咧，首先我哋要講一個歐斯嘅概念。咁其實咧就係黑體輻射啦。咁咧，當一個物件係高於絕對零度嘅時候咧，其實個粒子咧係會不停震動嚇。咁佢嘅熱能咧，其實會影響到佢咧，會放出唔同波長嘅電磁波。咁而呢一個嘅電磁波嘅波長分佈咧，其實係唔均勻嘅，係會受住咧嗰個溫度而影響個強度嘅。咁你見到咧，而家畫面上面呈現嘅呢一幅圖咧，就係講緊喺唔同溫度嘅時候，嗰個嘅電磁波嘅峰值究竟會跌咗落去邊一度？咁如果咧我哋掩蓋咗我哋人類見唔到嘅光線啦，我淨係睇可見光嘅範圍咧，你會見到咧去到3500K 嘅時候咧，其實個峰值咧就會貼近去呢個咧700個 nm， 即係紅光嗰邊。咁所以咧，當我哋一路將一啲嘅金屬啦例如鎢絲咁樣啦加熱嘅話，加熱到去某個程度咧，佢就會開始呈現紅色㗎啦。咁如果一路咁樣加上去咧，其實咧嗰個光線嗰個嘅分佈咧係會持續發生變化嘅。而我哋咧喺度必須要理解到，我哋睇住呢一條嘅曲線圖咧，我哋係理解到咧喺成個可見光嘅範圍裏面咧，其實都會有波長咧，有電磁波咧係射出嚟嘅。咁所以佢咧雖然佢唔均勻，但係咧佢係連續。咁我哋咧亦都稱呢一類型嘅光咧嘅分佈咧叫做一個嘅連續光譜。咁所以咧，我哋講一個白熾燈，其實就係咩咧？就係講緊好熾熱嘅一個燈嚟嘅啫。就係講緊我哋傳統嘅燈泡啦。咁我哋當電流通過鎢絲線嘅時候咧，其實就會產生一個高熱嘅。咁啊，配合埋頭先所講黑體輻射嘅原理咧，你就會明白到啦究竟佢係點樣發光。咁我亦都叫呢一種發光嘅原理咧叫做熱發光啦。咁喺白熾燈裡面咧，其實呢個鎢絲線咧係因為高熱嘅關係咧，其實個金屬咧係會蒸發嘅。你用得耐嘅時候咧，佢慢慢啲金屬走咗，黐咗落去嗰個白熾燈嘅玻璃內壁裏面咧，咁其實咧嗰條鎢絲線越嚟越短咧，好快咧就會燒斷㗎啦。而另一個更大嘅問題就係因為咧佢係熱發光嘅關係啦，所以其實大部分嘅能量咧都係轉化咗去做熱，而唔係光嘅。如果我哋係用嚟照明嘅話咧，其實呢個白熾燈咧個能量轉換嗰個率咧係非常之差嘅。咁有冇辦法解決呢個白熾燈嘅問題咧？係有嘅。咁如果我哋喺個白熾燈入面啦，喺個玻璃嘅入面咧，加入一啲鹵素嘅氣體咧，其實就會有幫助嘅。因為鹵素嘅氣體同呢啲蒸發咗嘅鎢原子咧結合埋之後咧，其實就會變咗老化嘅鎢啦。咁咧，但係當個高溫嘅燈絲咁高溫嘅時候咧，嗰啲老化鎢咧其實就會黐翻落去嗰條鎢絲線嗰度。變相咧就可以維持到嗰條鎢絲線嘅粗度，咁咧就可以增加到個壽命啦。同埋因為咧我哋都唔怕佢好高溫會燒斷嘅關係啦，咁我哋就可以操作到嗰條鎢絲線咧係更加高溫，咁啊產生更加多嘅光線啦。咁當然啦，因為高溫咗咁啊變相溫差同環境之間嘅溫差變大咗咧，咁啊當然會有更加多嘅熱能散失啦。咁另一種嘅發光原理咧，就係用電子躍遷去發光。其實呢一個咧就會係原子世界裡面嘅課題嚟嘅。咁所以咧喺呢一度咧就唔會詳細講啦。咁但係咧我都好簡單介紹一下啦。因為原子咧其實本身就只能夠喺唔同嘅能量階級嗰度咧係存在嘅啫。咁所以我哋激發咗個原子去到高級嘅時候，咁佢唔穩定啊嘛，咁佢就會咧跳翻落嚟低級。咁喺
呢個跳躍嘅過程中，或者我哋叫躍遷嘅過程中咧，佢就會釋放能量，而咧佢會用電磁波嘅形式。咁啊公式就會係 E 等於 hf 啦。咁即係能量越高嘅話咧，其實嗰個頻率咧就會越高嘅。咁但係咧呢個能階嘅分佈咧，其實咧係每一個嘅原子佢會有一個特定係好 signature 嘅一個能階分佈。咁變相咧，其實佢放得出嚟嘅可見光係非常之少啦，而且咧係會限制咗喺個別嘅頻率嗰度，就唔係頭先白熾燈咁樣咧連續出現嘅。咁所以我哋都話咧呢類型嘅發光原理所放出嘅光咧，其實就會係 discrete 咧，係一條嘅線狀光譜嚟嘅。咁呢一種電子躍遷嘅最 signature 嘅嗰種燈咧，其實就係氣體放電燈啦 ，gas discharge lamp 啦。咁當呢個電極啦我哋其中一邊會有一個電極，咁我哋咧加熱到某個程度嘅時候咧，會有啲電子咧喺嗰個嘅導體嗰度咧就逃逸跳咗出嚟。呢個過程我哋叫做熱發射啦。咁呢啲電子跳咗出嚟嘅時候咧，其實就會喺嗰個嘅加熱咗嘅電極附近游走啦。咁我喺另一邊咧，如果我加個好強大嘅正電荷喺度嘅時候咧，我就可以吸引到嗰個電子咧，好高速咁樣喺嗰個氣體放電燈嗰度咧去穿越嘅。咁如果呢啲移動中嘅電子啦，同埋電燈中裡面嘅一啲氣體粒子碰撞嘅時候咧，其實就會刺激到呢個原子咧彈上一啲較高嘅能級。咁佢唔穩定，跳翻落嚟嘅時候咧，就會放出電磁波。咁呢個就係氣體放電燈嘅原理啦。咁以前我哋香港咧喺旺角啊、尖沙咀呢啲地方咧有大量嘅霓虹燈，你甚至乎咧見到霓虹燈咧就會諗起咧呢個係我哋香港嘅一個特徵嚟嘅。咁其實呢一啲嘅霓虹燈裡面咧就係充滿咗一啲嘅貴氣體。咁所以當電子衝擊撞擊到呢啲嘅貴氣體啦，咁佢就會放出一啲唔同嘅光線。咁而呢一啲嘅光線咧係好限定嘅，係好似身份證咁樣，每一種嘅貴氣體咧，佢只會放出某一種嘅顏色嘅光嘅啫。咁呢啲霓虹燈放出嘅光線，其實對我哋嚟講咧，唔係好 friendly 嘅，因為嗰啲顏色咧真係唔係好好睇嚇。咁所以咧，我哋喺日常生活中咧，我哋就會利用另一個嘅燈具，我哋叫做咧熒光燈。咁平時我哋生活上咧就叫做光管啦。光管係咩咧？就係裡面咧其實有少少嘅水銀啦。咁當我開呢個光管嘅時候咧，呢啲水銀咧就會被氣化。咁你嗰啲熱發射咗出嚟逃逸咗嘅電子咧，咁因為受到加速啦，咁就會同呢啲氣化咗嘅水銀咧就會撞擊。呢啲水銀咧最後就會放出一啲嘅紫外光嘅。咁紫外光我哋其實係睇唔到噶。咁點解光管會發到光咧？其實就係話呢啲嘅紫外光撞到玻璃管內壁嗰啲嘅磷光質塗層即係熒光。點解叫熒光管？就係因為嗰層熒光嘅塗層。咁所以咧，佢放出嚟嘅光線咧就會變成可見光，可以咧我哋平時睇嘢當照明之用啦。咁同學要留意啦唔係講緊個熒光燈咧直接放出一啲光線令我哋咧係照到明，而係咧一定要透過嗰一層嘅磷光質塗層咧，我哋先至睇到嘢。咁另一個重點，同學咧都要記得嘅，有機會考到嘅就係咧，水銀係有劇毒嘅，所以咧我哋咧唔應該咧就咁抌嗰個光管咧入去垃圾桶裡面嘅，應該咧係要揾特殊嘅方法咧去處理佢。咁有啲屋苑咧其實係有一啲嘅回收嘅 scheme， 咁你只要將呢啲光管咧抌翻落去咧，就會有專人處理㗎。咁咧唔係個個嘅地方咧都適合裝一條咁長嘅光管嘅，咁所以咧我哋咧就會有一種叫做緊湊型熒光燈啦。其實咧就係將個光管咧扭曲咗佢，咁咧令到個光源更加集中啦。咁另一方面咧，亦都係模仿緊嗰個白熾燈嘅形狀。咁變相咧本身喺天花板有嘅一啲燈座咧，咁我哋就咁插翻落去咧，就已經可以取代到白熾燈啦。咁第三種咧就要特別講解啦，因為咧背後個原理都幾複雜嘅。頭先有講過電子嘅躍遷會放出光啦，咁但係咧我哋好受一個嘅限制嘅，就係咧嗰個每粒原子咧，佢嗰個能階嘅分佈咧係非常之有限啦。咁我哋唯有咧就利用一個嘅半導體啦，去做出一個人造嘅能階，咁我哋就可以咧控制到個 frequency， 控制到個頻率咧，去我哋想要個頻率啦。其實背後咧有少少複雜嘅 cam 嘅內容啦，咁我哋就唔喺呢一段片講啦。我哋簡單嚟講啦利用一啲混合材料嘅技術啦，
我哋可以喺半導體裏面咧去做到一啲嘅空穴出嚟。咁其實我就係減少咗咧喺嗰個材料入面一啲自由游走嘅電子咁啊形成一個窿，咁所以叫做空穴。咁另一方面啦我哋可以做一啲 N 型嘅半導體咧，就係令到佢裡面嗰個自由電子嘅數量咧係會增加嘅。咁但係你要記得咧，就係呢個嘅 P 同 N 型嘅半導體咧，佢本身咧都係中性嘅。嗱，咁我哋有印象啦裡面咧係有一啲自由電子係多咗同少咗嘅關係啦。咁我哋將呢個 P 同 N 嘅半導體拼合嘅時候咧，呢啲嘅自由電子其實就會走噶啦因為咧 P 型嗰邊咧有個窿，咁 N 型嗰邊咧就多咗粒電子，咁佢哋就會自己跳咗過去對面啦。咁咧一路滲透過對面嘅時候，去到某個位啦，喂，我 N 型少咗啲自由電子，咁我咪變正電荷咯。咁另一邊廂 P 型嗰邊因為多咗啲電子走咗入嚟，咪變咗負電荷咯。咁一正一負其實咪形成咗一個電場，或者係一個嘅電勢差，就會阻止呢一啲嘅電子咧繼續滲透過去對面啦。咁咧於是乎咧就會個力啦同埋個滲透之間咧就會形成咗一個嘅平衡嘅狀態。咁咧如果喺呢個時候咧個電子要穿過個電場喺個 P-N 嘅界面之間，或者叫 P-N junction 啦之間啦，走過去由 N 嗰邊走過去 P 嗰邊咧，其實佢就會帶住一啲能量咧，就跳過去對面一個較低能嘅地方。咁咧呢個過程中咧就會釋放咗能量。咁其實背後咧都係好似頭先所講嘅電子躍遷咁樣嘅啫。咁佢跳落嚟嗰一刻咁咧就會放出電磁波。咁於是乎我哋就可以透過呢一種嘅P-N junction 啦，一個 P-N 嘅界面咧就可以產生到一個光出嚟啦。咁而呢一個 P 型同埋 N 型嘅呢個能級差咧，其實就係由個半導體嘅特質咧去決定嘅。咁所以咧，科學家咧就可以透過組合唔同嘅物質咧，產生一個唔同嘅能階，咁啊可以放出唔同嘅光線啦。咁要留意一樣嘢咧，就係嗰個二極管咧係唔可以逆向操作嘅。你而家望翻個圖啦頭先咧我哋係 N 型啦，嗰邊咧擺個負極，咁啊變相咧我拱粒電子過去 P 型嗰邊。咁如果我倒轉駁啦我將嗰個正極咧放咗喺 N 型嗰邊咧，其實我就會拉住咗啲電子，令到佢冇辦法咧走過去 P 型嗰邊，冇辦法滲透過去 P 型嗰邊嘅。咁所以我咁樣駁，然後我再夾硬加大個電壓嘅時候咧，其實我有機會咧係會破壞咗呢個 P-N junction 咧，甚至乎我係會破壞埋呢一個嘅二極管嘅。咁所以咧一個嘅發光二極體咧，或者發光二極管咧係唔可以倒轉駁嘅。咁如果你明白電子躍遷嘅原理，你都會知道啦。呢啲嘅發光二極管咧，因為佢嗰個能級嘅差，其實就受嗰個半導體嘅材質個性質去影響啊嘛。咁所以其實佢本身都係放單色光嘅。咁當然你話有啲更加先進、更加複雜嘅一啲半導體材料咧，就唔喺 DSE 嘅範圍咧，我哋就唔討論啦。咁而另一邊廂咧，呢一種嘅發光二極管咧你會聽咗噶啦。因為佢從個能級差跳出嚟，然後所有嘅能量會變晒光，哇！咁啊一定係嗰個能量嘅轉換啦，能量效率係非常之高啦。咁但係咧，同學咧唔好忘記啊，呢一個發光二極管咧，其實對嗰個電壓嘅要求咧係好高。咁咧佢一定要係一個嘅直流電啊嘛，係咪？咁所以咧，如果我哋將一啲嘅交流電換落嚟，然後咧我變成一個嘅直流電去發光嘅話咧，喺個整流同埋個降壓嘅過程中咧，其實咧呢個個能量損耗咧都係不能夠忽略嘅。咁呢個喺討論嘅時候咧，我哋一定咧係要留意。而喺 DSE 嘅課程裏面咧，其實係有特別講到咧，要討論咧呢三種燈具啦，唔係個發光原理啊，係討論三種燈具嘅性價比 （cost effectiveness） 嘅。咁你要討論呢樣嘢，當然係討論佢嗰個嘅光效能啦。又或者係要討論咧佢嗰個成本啦，咁但係咧我好坦白講啦咁多年嘅 DSE 嘅 Paper 2咧，其實都冇乜點特別去討論呢一件事情。咁亦都咧科技日新月異啦，由2012年第一屆嘅 DSE 啦，去到今時今日咧2026年啦嘅科技咧已經進步咗唔知幾多倍。咁所以呢類型嘅比較咧，其實我就覺得冇乜溫嘅必要。咁大家咧攞咗個印象咧，
咁就算啦嚇。咁啊，好概括咁去傾下討論下咁就 OK 噶啦，唔好花時間喺呢一度啦。咁其實成個課題咧，大部分都冇乜點見過佢考噶啦，考都係考一啲好粗淺嘅一啲概念嘅啫。咁咧反而咧倒轉頭咧，就係喺嗰個發光二極管嗰個原理嗰度咧，可能會問多少少，甚至乎咧將佢反轉用咧，會問一啲光伏電池啊，即係咧太陽能板嗰個原理嘅。咁呢個部分咧，同學咧聽咗當故仔聽啦。咁如果咁啱考到呢一個位咧，恭喜你啦！咁你就明白咧當中嘅原理啦。咁今日咧我哋就講到呢一度，下次再同大家講下其他 topic。拜拜。如果你支持井頻道嘅製作嘅，請你記得支持四部曲 CLSS Comment Like Share Subscribe。希望咧大家可以繼續支持咧我哋一個人嘅廣東話教學製作。如果你有其他有興趣嘅課題，歡迎咧留言話俾我知，我會優先製作嘅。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